處嘅咩啊，即係女人老咗，風咁啊風味好咗，味道好咗，風皮屌牛啲嘢，味燒烤味，味道好咗，女人本來原味而家變燒烤味，屌你啊！屌你味，跟住然後我又覺得即係點講咧咁啊有個好處嘅，即係跟住落嚟揾佢嗰個男人咧，一係就貪佢啲錢，係。如果唔係貪佢啲錢，就真係中意佢咯。哇！我即覺得係其實好老實冇講啊，即係屌你10個男人9個娶個老婆翻到屋企都唔靚噶啦。阿筍哥，我想同你講一樣嘢啊！而家中港關係咁頻繁，香港啊有識之士嘅男人啊，都翻去大陸揾女人啊，好多啊！真係嗱，我識身邊有啲醫生，有個老婆離撚咗婚之後咧，咪長期翻大陸揾，真係噶。你翻到大陸就唔係認醫生噶啦，屌有啲認醫生嘅，亦都溝過大陸嗰啲護士好撚靚啊！我見過。即係有幾個哇溝啲大陸護士，我屌佢老母靚撚到真係冰一聲跌落水啊！真係屌你成個范冰冰咁樣嗰啲。哇咁正！係真係靚撚個范冰冰，唔係講笑。即係唔化妝喎，化撚咗妝唔得了喎。即係因為大陸嘅多，你有得揀啊！即係揀得你多啊嘛。佢哋又唔老撚套，你睇下香港你阿咩姐嗰啲，即係個10年已經過咗啦。即係佢最璀璨嗰10年冇拖拍，即係好心啦，有拖就拍下啦。咁又搞成咁撚樣係嘛？即係佢同男仔啲關係 last 得唔耐啊！我發覺佢即係一陣就換一個，一陣換一個，因為即係你人生好多10年嘅時候，你要珍惜啲啊嘛。等於阿妹一樣，阿妹而家冇拖拍，3兜嘢啦準備。係嘛？係啊，佢同你。屌佢係咪搬過嚟我度住啫？而家我寧願佢搬嚟我度住啦。搬嚟我度住好啊！我想搣下個啤啤，好靚啊啤啤。係咩？係啊，好靚。屌動兩棍得唔得咧？我都想啊屌！好悶喎！即係人生你睇下10年係唔多㗎，你睇下阿妹個10年即係。耗費咗咯，我覺得白費咗咯，即係到佢30歲到40歲呢10年就好沒落啊感覺。不過好難講嘅，即係佢即係點講靚女嘅時候咧，其實一個人咧佢個外表好靚嘅時候咧，佢會係佢面對緊係另一個世界嚟嘅。係，即係譬如話你有一日你可以好隨便咁樣行入一間鋪頭裏邊，就算你買便餅乾啊，只要嗰個 sales 係男仔嘅時候咧，屌你肯定95折。咁啊係，屌！你俾你睇到有啲周秀娜行入嚟啫嘛，你會唔會俾折佢啊？屌你！咪就係唔收錢添啦！咪就係嗱，即係你俾個波我聞下得唔得先？一邊都得㗎啦！喂，你條波攬俾我睇唔收錢？即係咧，你其實咧，你即係其實真係你靚咧，你個外表係靚好吸引咧，即係全大家都想嗒你糖嘅時候啦。你其實面對個世界另一個世界嚟嘅。啱。屌你咩？好似我哋一樣衰開嘅，我哋面去開個世界就特別即係又恐怖啲㗎嘛。啱大佬，屌你個臭閪行，唔係你條撲街又買嘢，買完飯你走啦！屌你咩？我細個，屌你咩？你一望到我呢啲樣，只係窮人㗎。我細個走去幫人影結婚相嘅時候，有魚翅食，細路快啲食啦，食完冇撚得食啦。哇！咁撚衰啊！屌！屌嗰次係咩咧？仲係即係咁啊！自己係有啲問題嘅，即係譬如話嗰次咧，佢啱啱食翅咧，嗰翅咧就好似一隻帆船咁樣嘅喺個碗嗰度，咁一條帆船咁樣出嚟嘅，即係應該係一個裙翅啦，即係每人係細嘅，每人一碗咁樣嘅，跟住然後咧就你知我哋例牌都係食完翅先至影相，跟住然後咧咁嚟到。咁然後我同阿錄影師兩個咧，就即係又唔係好誇張嘅，我哋真係哇好犀利啊咁樣。跟住然後隔離有啲人睇唔順超嘅時候，咪屌鳩你咯。邊咩人嚟㗎嗰個？唔會，佢啲親戚嚟嘅啫。哇！我屌佢咯。其實冇嘅，有啲人慣咗屌伙計就係咁簡單，即係佢見喂屌你今日請你就係受我氣㗎啦，吹啊咁樣。即係講住俾着今日已經屌一隻筷子車埋佢走撚咗佢啦，屌你啲想米撚細支嘢攞。屌你咪啲嘢叫佢就走過嚟同我道歉，otherwise真係 no way 啦！即係但係而家即係以前唔識咁咪，喂你會喺一個樣衰嘅人世界裏邊，人哋都只係窮人，人哋侮辱完你之後，你心裏邊都只可以唯唯諾諾，係。啱。但係如果你係一個有名氣或者有錢嘅上司，人哋唔係咁㗎。屌我係周秀娜，我對波夾一夾，食多碗啦屌！喂食多碗我唔食啦。啲翅咁細碌嘅，我要好似有啲你咁粗咁樣，屌搞掂啦，想食乜都得啦，屌你咪醜樣簡直係一個罪。所以咧，其實即係當一個靚妹咧由靚走到又唔靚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對佢嚟講都係一個 education， 即係呢個世界會變得更加真實。啱，所以你見啲中女咧同中女拍拖好得意，佢哋
好直接㗎啦，即係都唔會講啲咩花巧嘢，你淨係同佢講，喂，食完飯屌閪嚇啱啊啱唔啱唔去㗎啦屌，即係等你同大提琴講，跟住同佢嗌慢樓，喂，食完飯屌閪，哦好係咪啊？一樣啫，即係佢叫你去啫嘛，到時就係喂食完飯諗住去邊度翻屋企，有冇搞撚錯啊？屌你老母，你叫我出嚟食飯食啦，你咪翻屋企，唔係食完飯屌閪嘅你老母快，你嘥你曬啲時間咁樣就一樣啫屌。咁啊係，即係其實講即係點講咧？所以去到中年嘅時候。即係到佢哋進入另外十年咧，佢哋就可以望到另外一個世界。啱，好似我哋就唔同啦。屌我哋尾由細到大都係咁撚窮嘅時候咧。咁你唔好講啊，筍哥，屌！嗱，到你過咗人生璀璨嗰10年，到尾嗰10年係點嘅咧？即係六七十歲啊，五六十歲係點咧？嗱，好老實同你講，筍哥，我中年4兜嘢啦。我發覺一樣嘢，以前冇㗎，夜晚去多咗幾次廁所，即係你真係會趌起身去廁所啊！原因係急。第二，你身體機能走下坡。以前你叫我屌你去跑幾個圈，屌你副車仲好撚快，而家唔係話跑幾個圈，行條斜路都氣喘啦。琴日我老細坤鳩我同我講，佢話：你而家後生強力啲，老咗大把時間你嘆。你講啊，屌你！然後咧，佢仲講話。你而家你諗住換咗幾年嘅自由，老咗你咪有排做咯。我心諗到黐撚線嘅，屌你估個個有得老噶？啱啊，有啲人連老都冇機會老㗎嘛。咁咪就係你炒 band 仔坐埋去嗰幾個後生仔嚟㗎啫。其實呢個世界好多呢啲人嘅，就係咧，即係當佢最輝煌嘅時候，屌一係無啦啦俾人一個子彈穿頭過，一係咧就一把刀仔吉穿咗隻條腸。一係就架貨車衝埋嚟咯，屌你咪老土度啊！屌你係要死強水淋落嚟瓜到襯個都係。啱啊！屌你！所以人生冇幾個10年，我想同大家講一樣嘢就係你珍惜啲你而家嗰個階段。嗱，聶魯達有一句詩成日都講嘅一本詩集叫做《愛情太短，遺忘太長》。阿筍哥頭先問咗一個問題，佢就話結婚我後唔後悔，即係我後唔後悔結婚。我想同大家講有一樣嘢就係我好後悔結得遲添，即係。因為愛情太短，遺忘太長啦。第一，我唔要小朋友。第二樣嘢，大家嘅相處咧，我同阿寶寶龍嘅相處就係，你會覺得大家嗰日會好短嘅，即係大家見面嘅時候，因為大家嗱你都識得我有10年啦，你見我食瞓玩屙屌嘅啫嘛，即係真係即係嘅生活就係食瞓玩屙屌嘅時候，你咪會覺得啲時間快過啲，即係咁你咪會覺得另外一半就係即係同佢一齊嘅時候，嗰個時間太短。你只要抱咗一個咁嘅心態去咀嚼你嘅生命嘅時候，大家年青人唔會覺得話啊我有咩出路啊，我第時應該點？你珍惜而家你想做啲乜嘢？係，即係大家一個比較正面嘅睇法咧，我就建議大家，我想可以同大家講，你哋係冇將來嘅。啱，你咁樣會舒服啲啊！你覺得冇聽日咧，你就會努力今日㗎啦。因為點解冇將來嘅意思係我哋唔會好似你哋上一代一樣。會變得好有錢好富貴，你嘅生活咧裏邊咧唔會再有好多隻龍蝦鮑魚同埋魚翅嚇，你亦都唔會有好多女咧纏住你同你日日屌閪，即係你只會係一個好普通好平凡好戇鳩嘅人，即係咧如果你今日你唯一可以做嘅咧就係返工放工食飯，咁但係唯一可以調節就係你嘅心情，咁啊好啲，係啦，即係咧呢個真係好真實嘅，即係咧。而家好多人咧想將呢個咁嘅現象咧，將佢 cover 咗，將佢隱藏咗，令到你睇唔到，係因為驚你好容易去跳樓。但係如果你聽完我呢個節目，諗住去跳樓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好話我講咗呢番説話喎。筍哥，我講一樣嘢俾你聽，有一日咁我同阿寶龍咧就去買手袋啦。咁我去買手袋咧，因為佢話做嗰啲咩 private research 咩 private sale，咁咧就 VIP private sale，咁個 sales 就 call 我哋落去，咁啊留咗即係特登留咗一啲嘅 hot item 俾我哋揀。咁咧嗱，以前我嗰個年代啊，87幾年出生嘅年代，你知嗰陣時嗰啲英文教學係點英文教學㗎啦？啲阿 Sir 啲英文都係好撚屎㗎啦！屌你，你喺外國翻嚟嗰陣時都好吃香㗎嘛，即係你滿口英文啊，真係好撚勁咯！人哋覺得你。我話俾你聽，嗰個 sales 喺間名店裏邊，突然間個鬼佬走入嚟，原來個鬼佬好撚靚仔，原來嗰個係佢老細，即係美國廠嘅老細，即係美國一邊過嚟。嗰個 sales 一同佢傾偈，哇！嗰口英文漂亮到不得了，即係你而家做一個 sales，我諗有冇3萬蚊啊？邊度先 ？Coach 咯，咁有啩？有冇㗎？我唔知喎。嗱。